該硬嘅時候硬，該軟嘅時候比邊個都要軟，賣唔喐即時降價。咁成個惠州位置最好嘅屋苑冇之一，先唔好心急住，先睇多兩家對比一下。依家6、7月份係算係淡季啦，對比多幾家屋苑，對比多幾個經紀。呢度睇呢度，行路去深圳上班啦。咁呢一片全部都係高科技產業園嚟嘅，生物醫藥公司。咁喺深圳呢度揾到錢之後，再返嚟大亞灣呢度使錢，行路返嚟呢度住。深圳揾錢，惠州使，咁最大嘅人生贏家啦。仲有喎，人哋呢一度2萬幾蚊買嘅，高峰期2萬幾蚊，咁你呢度唔使2萬，甚至乎1萬都唔使，依家9000零蚊就可以上車啦，仲係帶埋裝修嘅。之前話冇學校，依家學校起埋俾你，話冇商業，咁大型嘅商場全部俾到你。話搭車唔方便，咁行幾腳路到嗰度，1個站就可以搭到地鐵啦。仲需要啲乜嘢？評論區話我知。歡迎收睇左鄰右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牛峰。大概3個月前我就嚟九寨虎呢度拍過片啦。咁我當時話佢唔降價係賣唔喐嘅。咁個發展商係挨咗差唔多有成3個月啦。咁喺上個月終於係降咗價嘅。咁佢未降價呢段時間係幾乎冇點樣賣到嘅，就賣咗個位數10套都唔到。咁佢上個月降到依家9000幾之後，即係降咗1000幾蚊之後，就已經係賣咗幾十套，已經係賣到斷晒貨噶啦。而且嘅話，今個月6月底就可以交樓啦，所以呢度係一個準現樓，而且呢個價錢喺呢個周邊嚟講係有性價比嘅。如果你考慮林森呢一個片區嘅話，咁呢度依家係值得你過嚟睇一睇嘅。咁佢依家營銷中心嗰度已經係拆咗，第時係用嚟做一個出入口嘅，同埋一個示範單位都已經係拆咗嘅。依家係要邊套直接係去睇邊套嘅，因為係準現樓嘅狀態啦。咁依家就冇示範單位睇，阿峰帶大家逛下呢個園林啦。九寨虎呢一度以地段嚟講，無論新樓、二手樓，就係目前位置最好嘅，成個惠州位置最好嘅屋苑冇之一。嗰度就係深圳啊，即係白色建築嗰度，係完全係零距離嘅，同呢一個屋苑。所以呢個就係佢發展商一路以嚟 keep 住唔降價嘅底氣啦。但係你有你嘅自信，個市場有佢市場嘅規則嘅，有規律嘅。咁啲客覺得你唔抵，佢就係唔會埋單。只要你稍微肯鬆動少少啦，咁即時就賣得非常之好啦。所以呢個世界永遠都唔缺有錢人，永遠都唔會缺買樓嘅人，缺嘅係買樓嘅信心啦，同埋發展商嘅誠意啦。依家市道唔好，大家揾錢都唔容易，所以大家
都係用腳嚟投票啦，即係邊家俾得着數多，你產品好嘅，自然就會有人埋單。月底就可以交樓，佢呢度嘅園林設施呢啲全部都喺度收緊尾啊！佢呢個屋苑係喺最高峰嗰陣時起嘅，咁我哋睇翻呢個園林啦，同埋睇翻園林暫時未見到有降標嘅跡象啦。咁我哋再睇翻呢個裝修嘅交付標準啦，陣間上樓再睇一睇。樓間佢其實都還 OK 嘅，而且佢呢啲牆面個外立面咧，用嘅都係造價成本比較高嘅鋁幕嚟嘅。咁喺惠州，即係惠陽大亞灣嚟講，就得佢同埋錦繡一號係用咗呢啲比較高成本嘅鋁幕外牆嘅。咁當時佢發展商係想打造一個豪宅嘅標杆嚟嘅，一推出係呢個地段嚟講係非常之震撼呢個市場啦。當時都係要搶房嘅，疫情期間啦，而且要做到核酸先可以買樓。咁第一次開盤都係非常之墟冚。咁依家賣嘅就係呢一座9座啦，向翻馬路邊呢一座啦。其他剩低嘅房源唔係好多，仲要等另外一啲家推出嚟。佢自己德豐發展商呢啲就賣得七七八八，依家仲有一啲股東手上仲有一啲房源未攞出嚟嘅。咁聽講係要等到7月份先攞出嚟啦，所以大家想喺呢段時間買房嘅話，先唔好心急住，先睇多兩家對比一下。依家6、7月份係算係淡季啦，喺我哋呢個行業嚟講，再睇多兩家對比一下，對比多幾家屋苑，對比多幾個經紀。睇下邊個實在啲，睇下邊個比較靠譜穩陣啲。OK， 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，上樓睇睇。依家冇示範單位就隨機揾一套嚟拍啦。依家全部都係剩低3房94方嘅，要大積嘅話，可能以後先會有，但係都係未確定嘅。所以依家佢喺度裝修緊，都係未執過嘅，係隨便揀咗一套。呢個係22樓，我哋睇翻佢呢個格式同埋呢個交付嘅裝修嘅標準啦。咁入門係一個裝格門啦，都好實淨嘅，推落都有啲重手，有啲墜手。而且佢呢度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一個佢交到俾一個非常之大嘅鞋櫃俾到你嘅。啲鞋櫃嘅功能都係比較齊全啲啦，而且呢個配色我個人嚟講係比較中意一啲嘅，即係比較清爽啲啦。嗱，呢度廚房啦，廚房3件套都係有俾到你嘅，佢哋依家喺度裝緊啲電器啊。咁呢個廳嘅話，感覺都係比較舒服啲嘅，94方嚟講，同埋呢個電視背景牆都會有幫你做好晒嘅。咁我哋呢一伙係向馬路嘅9座呢一座，大家感受一下，有聲音，但係唔會覺得話嘈嘅。下邊就係馬路，但係馬路隔籬仲有一啲距離嘅。對面就係惠州嘅豪宅標杆錦繡1號啦。嗱，真係實現咗
陽台喺惠州，咁房間係喺深圳嘅，就係呢種位置嘅關係啦。真係可以行路，可以行到去深圳嗰度返工，然之後再行路返嚟惠州呢一邊消費啦、生活啦。所以呢個都係身為跨境上班嘅人嘅首選啦。包括我哋香港嘅街坊，好多都係會揀返呢一個片區啦，因為呢度近返深圳，自然就近返香港啊嘛。咁嗰度站口就一個站就可以去到沙田站嗰一度啦，所以相對嚟講都係相當之方便嘅。咁而且大家可以睇到呢度對面錦繡1號呢啲商業全部都係已經係做起嘅啦。咁隔離嗰度仲有一個商場3-4層樓咁高嘅，所以基本上衣食住行啊呢度都可以滿足得到啦。而且惠州樓最大嘅價值就係同深圳嘅距離呢一個關係啦，所以升呢度絕對係最先升嘅一個片區，跌都係最後跌嘅一個片區。只要一日同深圳保持有呢個價錢上嘅差異咁大嘅話，咁呢個片區都係跟翻深圳呢一邊嘅房價嚟睇齊嘅，所以無論投資相對嚟講會保值啲，住嘅話前2年確實係冇咁方便嘅，但係依家都逐漸完善翻啦。係對大陸家長嚟講，當時係冇中學嘅，咁依家嗰個7中已經係起緊，等到出年就可以交付呢個學校，就補齊咗呢一個短板啦。我哋再睇翻呢個休息區先，呢個房間嚟講嘅話都係比較 OK 嘅個面積。咁呢度係一個佢交付就係咁樣嘅狀態，有一幅牆喺度嘅。如果你後期可以改，就拆咗呢一幅牆，係空嘅可以拆嘅。呢個就係陽改房，佢係冇帶窗戶嘅，面積還可以，94方嚟講。咁呢個係主人房套間啦。個門鎖咗，呢種配色其實我幾中意下，有啲原木風嘅感覺。呢個係主人房啦，咁兩個大房間都係南向嘅。OK， 咁依家就展示呢一個戶型啦，其他想了解大積或者其他戶型嘅話，都可以入線問翻阿峰嘅。反正佢依家發展商就係賣呢一個戶型嘅。OK， 同各位街坊做翻個總結啦。咁九寨虎呢度目前嘅成交均價比之前11000幾嘅價錢係降咗有1000幾蚊嘅，依家成交嘅均價係9500蚊左右嘅。咁低樓層嘅話可以去到9000出頭啦，9100、9200左右啦。咁呢個價錢我覺得喺呢度橫向對比嚟講係有性價比嘅。咁喺林森嚟講係值得過嚟睇一睇嘅。另外再講翻佢呢度係冇咩嘢低首期嗰啲政策，全部都係正常首期，即係最低1.5成啊。咁10萬出頭就可以攞低一套3房啊，月供都係3000蚊多啲，都係比較少壓力嘅。嗱，講開有講啦，咁人哋呢啲發展商咪叫識時務啦，該硬嘅時候硬，該軟嘅時候比邊個都要軟，賣唔喐即時降價，咁降完之後就即時賣得非常之好啦。佢知道自己有優勢，但係個優勢不足以可以玩轉呢個市場，所以佢呢度順勢而行，咪唔會俾呢個市場所淘汰啦。大家又唔使擔心買到爛尾樓，咁發展商個資金回籠之後，又可以發展其他嘅屋苑啦。咁呢條片係介紹得係比較簡潔啲嘅。如果大家想睇詳情嘅話，可以睇翻我上一條片嘅。如果有唔清晰嘅地方，大家都可以入線問翻阿峰嘅。
如果覺得條片對你有幫助，記得俾翻個免費嘅 like 啊！咁我哋今期就介紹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！記得關注我哋呢個頻道啦。